幾個低溫幫我哋打拼出嚟嘅合作伙伴，呢兩個就係郭富城、梁家輝。你喺邊度？你唔好你唔係。都唔係一句説話，係非常呢一句非常方法，呢句説話咧係幫韓戰係行咗好遠好遠嘅路。多謝我哋保安多次嘅保安局長。多謝。有。眨下眼啊，14年前，你哋嗰年就係我啱啱做爸爸嗰年。所以我好記得，我一直喺度，我一直都喺度。大家有幾好，我就有幾好。多謝。老闆，下次嗌我嚇。咁啊，最後我嘅請嘅呢個老細。其實多謝係你哋呢個團隊搞下呢個名之後太勁我啫。其實你開咗個井嗰度飲井水，我埋街飲井水嘅。咁多謝你哋。我開心就係話你入咗嚟之後，你可以見到佢呢個 I P 一路延續咗咁耐，而家見到呢個新一代嘅演員，非常之開心。即係就算啊老闆，你得閒要我轉咗兩個鏡頭過嚟，因為實在呢個構思咧，同埋佢對呢個電影嘅實在太偉大。多謝老闆，多謝。千祈咁講，我哋呢啲其實我哋之前都話出嚟嘅呢個我都要講佢嘅，因為咧其實當時其中有一個理由促使我去話諗1994嘅原因咧，都係因為我哋香港喺80年、90年代、2000年咧，係出咗好多叫香港經典電影。我只係想喺今時今日2026年嘅年代，我係想繼續話俾全世界聽，我哋香港仲可以出經典電影。咁啊，經典電影係要呢啲人嘅，你哋嘅，需要你哋嘅。咁我下半世咧都唔做就招呼你好啦。